將軍澳調景嶺站一帶都有唔少公屋同居屋屋苑，距離港鐵站都係5至10分鐘步程嘅啫。呢啲屋苑嘅生活配套完善，有自己嘅商場同康樂設施，亦係唔少上車人士嘅選擇啊！呢個樓齡24年嘅屋苑係公屋同居屋混合項目，10座之中有6座係居屋，4座係公屋單位，實用面積由100幾尺至600幾尺都有。190尺住過，我自己一個人住過㗎啦。入到去鞋櫃啦、衣櫃啦、一張單人床，我都冇㗎啦。冇廚房，係個廁所大啲。今次會睇一個公屋單位，實用面積190平方尺，屬於1至2人單位，唔夠200尺嘅空間，點樣去分配瞓覺同生活空間，令起居飲食都更加方便舒適呢？入嚟呢間屋，行嚟左邊呢度咧，就見到你放咗張雙人床同埋一張雙人嘅座椅，就一眼睇晒㗎咯噃。咁呢個單位咧大概有190尺，咁我哋而家身處呢個空間咧，我叫做大廳啦，咁大概有90尺左右。哇，90尺嚟講，你都算放得多嘢喎。尤其我哋身後面呢種大嘅櫃啊，頂到天花板啊。呢個櫃咧係俾屋主存放佢嘅生活用品啦，一啲雜物啦。呢度其實打開櫃門之後咧，有個空間嘅，可以俾屋主去擺放一啲活動嘅餐台同埋餐具。除咗天花板之外咧，我見到你啲牆身全部都圍晒呢啲板係咩嚟㗎？呢啲叫做維生板。點解要圍啲咁嘅板咧？你唔油油？我哋呢個工序咧度尺同埋送落嚟安裝咧，大概2天就可以完成到成間屋牆身嘅修飾。咁如果我真係唔中意圍板，我要油塗咧，咁個時間油漆大概個時間會長2至3倍左右。係慳時間啲嘅，咁但係個價錢工程嚟講咧，慳到嗰日子咧，相對上咧個 budget 都可以減少翻嘅，因為嗰個工程費用係同我哋施工嗰日子咧係掛鈎嘅。咁除咗大廳呢個位置，你係用咗呢啲維生板，仲有啲咩位置你係用咗同樣嘅方法去做咧？咁其實我哋浴室同埋廚房咧都係用咗一隻更加耐用嘅物料，係啦。咁佢本身咧用翻其他空間入邊咧係防火、防水同埋防潮嘅。咁用呢啲板咧，除咗慳時間、防潮同防火之外，仲有啲咩好處咧？咁咧呢啲板咧可以遮蓋本身我哋明建嘅電線，咁相對上咧都係比較易打理嘅。咁如果我哋用喺廚房同埋浴室方面咧，唔需要清拆本身嘅瓷磚，就喺本身可以喺上面做飾面，同樣都係加快一個時間嘅。我今日聽完佢成屋係用咗維生板啦，喺錢方面同時間方面其實都幾有興趣，因為全屋咁樣用2日時間嘅喎，同埋我啱啱先知原來咧裝修嘅費用係逐日計算嘅，所以都慳翻唔少喎。同埋佢話易清潔啊嘛，都幾大興趣㗎。呢個單位嘅浴室咧，你要預個位俾佢沖涼之外咧，你又要放得落個洗手盆啦，又放得落個座潮咧，係咪要喺裝修嘅時候已經要預啲細啲嘅 size 嘅嘢先可以放得晒入去咧？咁今次呢個單位咧，佢個浴室係呈長方形嘅，相對上佢係比正方形係更加見細。咁所以我哋喺潔具方面咧嘅 size 咧都係比較啱啱好嘅。其實要整公屋浴室咧，有冇話有啲咩要遵守嘅咧？我哋唔可以破壞本身房主提供瓷磚嘅飾面嘅，因為我哋會擔心破壞到一個防水層啦。touch wood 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就會影響到樓上樓下。咁所以如果房主喺俾我哋本身嗰個浴室嘅瓷磚上面咧，我哋只可以再花啲功夫去做修飾。嗰啲維生板其實我哋都係可以方便翻日後拆走就可以還原翻俾房主啦。咁同樣咧，我哋都係水喉啦，同埋電咧都唔可以藏牆嘅，所以我哋就要花啲時間咧去做啲殼咧去遮醜啦。同埋咧嗰啲殼其實都係活動嘅，可以隨時可以拆嚟檢查。如果我真係咁好彩可以抽中呢一度嘅屋苑咧，我最中意係呢度附近嘅單車徑嘅，可以做運動啊嘛。其實呢一區嘅配套都好齊全，即係運動場啦、學校啊、商場啊、餐廳，其實乜都有。啱啱我睇咗放儲物啦，同埋食飯嘅空間。咁呢一邊好明顯係我嚟瞓覺㗎啦。係。同埋我都好見到你咧，好善用呢一區嘅空間，放咗好多種櫃。咁你有冇話啲櫃係放啲咩㗎？咁首先咧，我哋喺床尾咧做咗一個標準深度嘅衣櫃嘅，係啦。咁咧左邊就係擺衫啦。係。咁喺個電視嘅空格上面咧，就係都係擺放衣物嘅。哦。係啦。空格入邊咧可以擺放一部55吋嘅電視機。咁剩翻下櫃嘅位置咧，我哋係擺放鞋嘅。哦，咁張床咧，呢度有冇啲咩特別啊？除咗放床褥之外，呢張床其實係油壓床。咁揭開個床板之後咧，我哋可以擺放行李箱。行李
箱。咁出邊都係做咗幾個櫃桶啦，方便屋主去儲物咁樣嘅。咁呢邊咧？我哋利用埋床頭緊要嘅位置啦，咁都係做多個儲物櫃俾屋主，去增加佢屋企嘅儲物量嘅。呢個床 pan 咧係用魔術貼黐上去嘅。哦，如果佢唔需要嘅時候咧，佢可以拆落嚟，拆落嚟係。都可以擺放到啲物品喺入邊嘅。一入到嚟呢間屋，我覺得好哇喎！第一個係，因為我190尺我住過，我冇諗過190尺嘅屋係除咗擺床，仲要可以擺好多個櫃之餘，仲有一個活動空間俾佢可以食飯啊，擺張梳化仔，仲有個50幾寸嘅電視喎，我係諗都冇諗過呢樣嘢。一間190尺嘅屋嚟講咧，呢個廚房都唔算細喎。嗱，你放到洗手盆啦，放到一個雙頭電磁爐，仲有位剩可以放下啲杯杯碟碟喎。哇！呢個廚房大概有70幾尺左右啦。咁喺你後面咧，我哋首先做嗰個廚房吊櫃俾客人嘅。咁吊櫃下面都係會做個燈帶。哦，即係方便切嘢嘅時候可以睇清楚先好切。係啦。咁下面呢組櫃又有啲咩特別啊？除咗掩門之外咧，我哋都係會做咗啲櫃桶啦，方便擺餐具啦，同埋一啲調味籃嘅。哦，都幾方便喎！一個屋企最不可缺少嘅電器，你知唔知係啲咩咧？唔知。真係唔知，就係雪櫃啦！嗱，我見你呢個廚房啦，呢邊又做滿晒櫃啦，其實呢邊你都爭取咗啲空間做嗰啲櫃，仲放埋個雪櫃喺度添。咁本身喺我哋左手邊幅牆咧，個長度係有限嘅。咁我哋咧就揾到一部啱啱好放得落個雪櫃啦。咁同埋都係好慳電嘅。你話呢個雪櫃賣點係細啊嘛？我睇下幾細先。嚟咯喎，其實就唔使度嘅，我見你寫晒喺度㗎啦已經。闊咧就479mm，深咧就係582mm。呢類型嘅細雪櫃咧，係咪大部分人屋企嘅廚房都放得入嘅咧？咁咧櫥櫃標準深度係600mm，咁我見到呢個雪櫃深度咧係582mm，其實都可以冇問題，可以放得落嘅。我見到咧佢仲寫住耐熱頂蓋，望下先。真係唔熱㗎喎！如果我放啲零食啊、餅乾、朱古力上面都唔會溶喎。其實佢可以放起做呢個吊櫃啦，擺一部微波爐上面使用都冇問題嘅，因為佢已經完全都係冇熱力喺上面㗎啦。望落就細啦，睇下係咪真係裝好多嘢先？哇！使唔使咁客氣啊？買咁多嘢，盒裝嘢咁啊有啦，罐裝有，連去 party 大支裝汽水都裝得落喎。呢類有滑動滾筒嘅設計，間隔分明，可以將啲雪糕啊、冷藏食物分類咁妥善擺好。廚房除咗會放部雪櫃之外咧，我諗好多香港屋企都係同我一樣噶啦，都會放另一個電器，就係洗衣機啦。咁屋主咧希望利用廚房嘅儲物空間啦，喺左手邊咧都係做咗儲物櫃嘅。咁我哋喺前面就揾部好窄身嘅洗衣機啦。窄身有幾窄啊？睇下。哇！515mm 闊啫喎，真係好窄喎。咁我想問下咧，我喺揀洗衣機嗰陣時候咧，我係咪喺裝修之前已經要同你講話，我要買啲咩款啦，或者我要諗定個洗衣機放喺咩位？因為我見嗰啲水喉位啊、電掣位你都要預翻噶嘛。我哋喺裝修之前就希望客人可以話晒俾我哋知，究竟佢屋入邊擺放咩電器啦、型號啦，咁方便我哋做電源嘅，同埋做翻洗衣機嘅高去水或者低去水。我見你專登揀一個喺呢度揭蓋喎，係咪專登㗎？因為我見你呢個雪櫃係咁樣開啦，可以避到。哦，咁就唔會撞到嗱。櫥櫃啊、衣櫃門咧，閂門嘅時候有緩衝效果，我見過。洗衣機門有緩衝效果，我真係第一次見喎。望落就窄身啦。我諗個內容係咁深，應該可以洗到好多衫喎。你有冇衫要洗啊？我就冇啦。咁但係咧，呢個洗衣機咧可以足夠2個住戶嘅洗衣量都冇問題嘅。佢個 kilo 有6.3 kilo。如果大家買洗衣機嘅時候唔知屋企係邊類去水位，可以揀選一啲高低水位都適用嘅洗衣機，咁就唔使擔心唔啱啦。喺洗衣功能方面，市面上一啲有快思邏輯功能嘅洗衣機，能夠自動檢測衫嘅重量同埋調整水位，達至慳水同節能。哦，咁我想問下咧，你即係呢類型嘅細單位啦，1至2人嘅單位啦，喺設計方面咧，你有啲咩係要考慮下先咧？
考慮翻佢個起居飲食咯。哦，即係戶主嘅起居飲食。因為我哋唔想就算一個面積偏細嘅空間咧，會冇咗個生活空間，所以我哋會盡量喺個空間上面係俾到休息區佢啦、娛樂區啦，最緊要係可以食到飯嘅。咁我揀電器咧，幾時先要諗呢個問題啊？大家收到鎖匙嘅時候咧，就可以因應個面積咧，就可以先揀除咗電器先都 OK 嘅。哦，以呢個單位為例啦，190尺啦，咁裝修啦，大概要幾耐時間咧？裝修大概2至3個月左右，即係由 design 開始，去到真係可以入嚟住啦。咁就要睇翻客人自己個決定嗰個快慢，因為有時客人會預先知道佢派去邊個單位嘅。咁樣可以穩定我哋先去幫佢預備成個工程同埋設計咯。盡量唔希望客人喺收咗鎖匙先揾我哋，因為我哋希望成個過程可以預先可以爭取到時間幫佢設計同埋裝修。呢間屋雖然細細地啦，但係五臟俱全㗎。designer 咧好識偷位㗎，佢用盡晒呢間屋所有嘅角落，去諗好啲櫃嘅擺位啦，或者係櫃嘅用途啦，即係幫你諗埋呢度放雜物啦，呢度放衫放鞋，滿足晒戶主生活上所有需求啊！